今日我哋講嘅書名咧就叫做《甲蟲日記簿》。呢本書嘅作者係台灣人，叫黃士傑。咁咧甲蟲就喺地球上咧，咁有好多物種，多樣性最高嘅動物。對於甲蟲嚟講，好多人都會未確定到佢啲定義係咩。咁現時嚟講，喺地球上大約有30至40萬種咁嘅甲蟲嘅。咁點樣分辨甲蟲咧？好多甲蟲都有2對翅膀嘅，但係咧甲蟲咧頭嗰2對翅膀咧就冇產生動力嘅喎，所以佢唔可以飛啦。後邊嗰2對翅膀咧，咁咧都有退化咗咯喎，咁所以都冇辦法飛嘅。咁所以咧甲蟲咧只可以喺地下爬啦。咁啦，呢本書咧就亦都介紹咗人哋喜歡甲蟲嘅原因喎，因為咧普遍嚟講，因為養昆蟲都要好大嘅空間，咁同埋咧都要好多，唔可以咁多喎。養甲蟲咧就可以喺一個好細嘅空間都可以養到好多嘅數量喎。咁點解咁多人可以中意養甲蟲咧？因為甲蟲除咗可以嚟觀賞咧，仲可以咧拎上手嚟摸嘅。但係其他昆蟲咧都冇得摸嘅，咁咧所以甲蟲係更受歡迎啦。另外甲蟲嘅品種啦，甲蟲咧有好多個品種喎，但係我最中意嘅品種就係獨角仙啦。點解咧？因為上次我去北海道旅行嗰陣時咧，就見到甲蟲，去到甲蟲公園裏邊咧就有好多獨角仙，咁個管理員咧就話入場費就300 yen，咁咧就俾一個膠箱我當一隻獨角仙翻屋企養。不過當時我哋去旅行，所以我哋欣賞完就走啦。跟住咧，書最後咧就講緊咧飼養甲蟲嘅方法啦。飼養甲蟲咧就好簡單嘅工具嘅，最緊要係有一個膠箱啦，用嚟裝住隻甲蟲啦。膠箱裏邊咧仲照擺啲有啲枯葉咧，咁咧啲甲蟲就好中意匿埋裏邊嘅。仲有咩咧？仲有咧要餵嘢俾佢食喎，所以佢要咧食啲果凍啊，即係啫喱啊嗰啲，所以咧細細杯嗰啲啫喱仔啦。所以咧就唔同顏色嗰啲味道嗰啲啫喱啦，佢哋就要食。咁咧枯葉咧就好中意佢哋就行水食飯啦。一養甲蟲就好簡單，就好受歡迎啦。